Hello， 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美式焗薯，西餐嘅配菜首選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 歡迎嚟到戀意廚房，我係大叔。嗱，今日要整咩？焗薯。嗱，如果你有睇我影片咧，我之前有教點樣整牛扒啦。嗱，母親節。跟住嚟父親節啦，牛扒我諗好多父爸爸都應該 OK 嘅。咁啊，主菜有啦，咁啊配菜呢，發覺我好少教點樣整配菜。咁如果你話煎牛扒，咁側邊配菜，我諗焗薯係一個幾好嘅選擇，即係又有啲澱粉質啦，會一定食得飽啦。咁原來變化好多，焗薯唔係淨係薯仔。烚完熟攞去焗，跟住去加少少牛油啊，嗰啲呢就唔係我要教嘅，亦都唔係正常美式屋企會整嘅焗薯。美式整嘅焗薯呢真係好多嘅，你如果要講，我諗可能有10幾20款嘅嚇，即係如果我見過啊，或者我食過。咁但係最普遍嘅呢，就係我今日教嘅呢3款，普通嘅焗薯，跟住搞啲花神啦，即係又加好多嘢，或者係甜嘅焗薯嚇。我諗唔係冇，香港都因為有一間比較出名嘅連鎖餐廳啦，食牛扒嘅，我知而家香港都有。咁啊，佢入面有款焗薯就係甜嘅，幾特別。係咪淨係佢呢？唔係。其實好多人都會整嘅，但係我哋整嘅同香港食嘅唔同。香港呢煨番薯咯，咁但係就冇餡嘅。咁我今日要整呢種係有餡嘅。佢嘅分別呢就係我全部都唔係烚嘅。我唔知點解我以前去學呢，即係開頭嗰陣時學嗰啲係話攞薯仔去烚完之後先攞去焗。但係到我嚟美國20幾年，真係冇人咁教我。基本上呢就係耐啲嘅時間，但係你焗出嚟連個皮都食得嘅，咁先叫做我可以話係美式咯，唔係話之前嗰啲唔啱啊。之前嗰個一來快，咁但係呢就會冇咁有薯味，同埋個皮通常都係腍咗啦。我今日教呢種呢就係焗嘅，個皮會脆嘅，成個都可以食落肚嘅。咁啊，仲要有唔同款嘅，即係有最普通款嘅，有啲係會比較多屋企會整嘅，即係普通款就係你去餐廳好普通咁啊，擺啲牛油啊嗰啲咁，亦都係會有啲屋企你會整嘅，咁亦都係有種甜嘅。咁點樣整呢？嗱，喺我講之前阻你5秒鐘時間。嗱，如果你睇我頻道你仲未訂閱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 GS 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嗱，而家等我俾你睇下究竟美式焗薯究竟有邊幾種係比較常見嘅。Let us begin。嗱，首先咧，薯仔梗係洗一洗啦，跟住一定要擎乾，因為有少少濕咧就做唔到有陣脆皮個效果。嗱，咁我今次咧就選咗3種唔同嘅薯，甜番薯有2種唔同嘅，一陣話俾你聽有乜分別。嗱，番薯咧就最好揀啲肥啲，唔好咁窄嘅，因為你要中間一陣要劏開佢。你擺餡又好，你擺牛油啊，或者係一陣整出嚟都好。咁如果你切即係窄身嘅咧，咁你就變咗好難整，好容易爆。嗱，首先咧就落油，咁咧我就會建議落橄欖油嘅。如果冇咧，菜油嗰啲都冇問題。嗱，淋啲喺上面，跟住咧一陣咧就再加鹽。嗱，跟住之後咧就要將佢哋炒勻。鹽就唔使太多嘅，係咁熱嚇，因為咧我哋整呢啲咧，佢個皮咧係脆嘅，咁咧好多時咧就會食埋。咁如果個皮咧有少少味咧，就更加好啦。搽勻咗成個薯仔啲油同埋鹽之後咧，咁就揾個叉吉佢，咁咧就開窿，每邊吉2-3個窿，就要吉深少少。原理咧就係等佢一陣咧焗嗰陣時咧，入面可以容易啲受熱嚇，同埋
你咁樣整咧先會脆嘅嚇。咁你話喂，使唔使好多鹽？唔使好多。咁你話點解你搽完又污糟邋遢，跟住再去吉，你唔吉咗先嗱？我試過咧，吉完之後整咧係得嘅，但係如果咧搽咗油之後再吉咧，就更加好效果啦。呢個咧就焗完1個鐘頭多少少之後咧，佢就腍啦。其實好視乎個薯仔幾大嘅。如果普通咧唔係好大咧，就1個鐘頭夠；如果大咧，就可能要多5至10分鐘啦。甜薯方面咧就有2隻，一隻咧就係我哋喺香港咧食煨番薯嗰陣時食到嘅，另外一隻咧就係日本嘅。咁日本嗰隻咧就會甜啲。咁如果你唔落餡咧就會好啲。如果你一陣咧好似我咁又加棉花糖其他嘢咧，就可能會甜得滯。咁所以咧嗰個咧你見我就冇落餡嘅，就咁食就已經好甜㗎啦。咁就睇你自己買邊一隻啦。如果你買日本甜番薯嘅，咁買 Yam 嘅，咁你咧就落少啲糖啊，其他嘢都落少啲。嗱，呢度咧就2個薯仔咧就劃咗佢中間啲肉出嚟，跟住咧就落呢個酸忌廉。嗱，酸忌廉咧其實就係有少少酸味嘅忌廉啦。咁佢咧就唔可以同其他嘢撈埋，會壞嘅。所以咧你滗佢咧要攞另外一個乾淨冇濕嘅匙羹。嗱，跟住咧就加落去啲薯仔肉嗰度，跟住咧就再加奶、牛油跟住芝士同埋仲係洋葱或者係葱。咁呢個咧就好隨你。你話喂，我唔食葱嘅，我唔中意嗰陣味，你可以唔加。嗱，咁咧我寫個題材咧就係有煙肉嘅，但係咧我到之後咧拍完食嗰陣時，發現咧自己煙肉就煎咗擺咗喺嗰邊，就冇攞嚟擺落嚟。嗱，所以咧我就話煙肉可以隨你，因為其實你煎完咧煎香咗乾咗嘅煙肉淋喺面咧係好食，但係咧一樣係會肥啲。咁咧其實就睇你想唔想做多一重功夫。如果唔想嘅話咧，就咁樣撈咧，再加埋啲芝士咧就好夠噶啦。嗱，呢種咧就好多時係喺美國咧屋企會做嘅。嗱，原因咧就係佢咁樣撈完之後你食咧，滗出嚟食咧係惹味好多。嗱，就跟住咧就我就冇拍到，我加咗半茶匙鹽嘅，因為你唔可以淨係靠芝士嘅鹹味，要少少鹽去帶出嚟，咁咧就會更加好食。嗱，就唔使話整到變咗薯蓉整碎少少啲肉咧，咁一陣擺翻落去嗰陣時咧就容易擺擺得到㗎，係滿少少。嗱，擺完之後咧，上面再淋少少芝士跟住咧就可以攞入去焗㗎啦。另外甜番薯嗰邊咧就係椒鹽啦、肉桂粉啦，跟住再加呢個焦糖。嗱，焦糖咧就我會買現成焦糖溶咗嘅嗰啲咧，通常係沖咖啡嘅。咁咧就普通超級市場會有得賣嘅應該如果唔係咧，你去做嗰啲賣嗰個做蛋糕鋪嗰啲咧，佢入面有啲咧係一嚿嚿嘅，你自己揾擺落個碗微波爐咧，叮佢20秒、10秒、10秒咁咧。我教嘅方法整溶佢之後咧，淋落去都得。嗱，淋落咗肉桂粉之後，淋呢個焦糖，跟住上面咧就再擺棉花糖。嗱，喂，好係嘢，係啊，喺美國就係咁樣食嘅。咁但係真係好好食，你有機會要試下，因為佢嗰個焦糖同埋嗰個肉桂粉嗰個香味咧係好夾嗰個甜番薯。再喺上面再鋪啲棉花糖，你擺埋入去焗之後，佢有少少燶燶地咧，哇，正啊！係啊，跟住咧嗱，呢種甜番薯咧，我哋食牛扒好多時咧，佢就有呢個選擇嘅。咁你話我點解食甜？咁有啲人唔中意食鹹噶嘛。咁佢有個甜番薯做配菜啦，佢有澱粉質之餘，佢仲可以當埋一個甜品，所以咧好多人咧好多時都會揀。嗱，呢個就係日本嗰隻，咁呢隻咧就甜啲，我就唔擺落去啦。再焗咧就焗佢10到13分鐘。咁啊你要望住嘅，因為你唔可以俾嗰個棉花糖過燶，或者嗰啲芝士過燶，咁燶咗就唔靚啦嘛，同埋食唔到啊嘛。所以咧你見佢有少少開始咧
有個焦香味咧，你就要拎出嚟啦。嗱，咁最尾一個咧就平時喺餐廳食嘅，就咁中間咧就落一片牛油，跟住咧上面就淋個酸忌廉。嗱，呢啲好多時咧去普通嘅，咁咧就喺美國咧一啲比較普通嘅西餐廳咧，佢咧就會俾呢一種。咁但係如果你去啲高級啲嘅嗰個牛扒店，專係食牛扒嘅咧，咁佢哋咧就會多啲餡喺入面俾你揀嘅。咁譬如好似你見到我啦，臨尾會加啲葱啦嚇，或者喺上面再加煙肉都有噶。咁佢會多少，但係真係唔會話入面啲肉出嚟跟住自己再搞。嗰啲係通常屋企做嗱。就係咁簡單。嗱，如果我整到啊，你都一陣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